雞係咪同廣東人有仇呢？鍾意擺落喺度算啦，仲要日日噏住佢。嗱，我問大家啦，有一種方王叫做騰雞，咁有一種老猛叫做中安雞，咁錯過機會又叫咩雞呢？啊，米酒雞咯，三個碌嘅叫三腳雞，咁兩個碌嘅叫波波雞，咁無牌車輛咁啊叫咩雞啊？野雞咯，咁有一種孤寒叫鐵公雞，把口好厲害，咁啊叫鐵嘴雞，咁有一種八辣叫咩啊？叫殘雞。最後一個，食人嘴軟，攞人手短，評論區留下你的答案啦。